置業大灣區睇樓揾香山好房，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我係香山好房 Kevin。咁呢期視頻嘅話咧 ，Kevin 同大家分享嘅單位係位於中山雅居樂御龍山綿泉谷嘅物業。咁呢套物業嘅話咧係業主嘅度假屋，係港澳業主嘅度假屋。咁呢個單位睇到啦，積數咧係有107方，圍度落嚟係1151尺，做翻3房2衛，咁客廳開間同埋餐廳開間係有去到3米半，咁最重要咧喺呢個單位望翻出去景嘅話咧係開門見山嘅望翻出去話咧係會睇到呢個山景、高爾夫球景、綠油油嘅一片嘅。係啦，咁依家我哋去開始介紹呢個單位之前咧，首先我哋睇翻佢嘅入戶玄關嘅位置啦。係啦，咁依家我哋睇翻佢嘅入戶門嘅位置。咁呢個單位佢係做翻2梯4伙出咗 lift 之後咧，其實有一忽位置入自己屋企之前咧，有一忽位置係咁嘅。咁呢邊咧有個採光窗，咁然之後業主係有做咗2個門一個咧係不鏽鋼可透視嘅一個不鏽鋼門。咁入邊嘅話咧係發展商交付嘅一個實木門喺呢度。咁經過呢2個門之後咧，就會入到呢一個單位嘅入戶花園。咁原先咧係呢一忽位置咁睇到2個地磚咧係2個顏色，一個咧係亮光磚，一邊嘅話咧係呢個複合木地板。咁係呢個磚嘅位置咧，呢忽位置咧係一個入戶花園係發展商贈送嘅一個入戶花園。咁業主現時將呢個入戶花園將佢打通咗，所以成就咗一個擁有入戶花園、餐廳同埋客廳，加埋係有去到32個方嘅大嘅一個客廳。咁所以話咧，望翻上去成間屋，首先佢嘅活動空間變大咗。咁第二個話咧，係會睇上去會更加舒服啲，更加通風同埋採光會更加好啲。係啦，咁我哋俾翻鏡頭睇睇入戶花園呢邊咧，係有個好大嘅一個採光窗喺呢度有個大嘅採光窗。咁呢個採光窗望翻出去，俾翻鏡頭睇睇。入戶花園望翻出去話咧，係會睇到對面隔離屋苑綿泉谷2期嘅一個小區園林。係啦，咁依家接住落嚟，我哋睇翻佢嘅一個廚房先。咁廚房呢度咧係有去到6.1個方，有個好大嘅採光窗，同埋洗衣機都擺咗喺呢度，同埋熱水爐都擺咗喺呢度熱水爐都喺呢度，同埋有雪櫃都喺呢度。咁呢度咧係有個比較大嘅個活動空間。咁係廚房呢度嘅磚嘅話咧，係採用翻仿木紋磚，呢個都係磚嚟嘅客廳同埋房間嘅話咧，就係呢個複合木地板咁複合木地板嘅話咧，第一個咧佢會有隔音會更加好啲。咁第二個話咧就對於個長者朋友嘅膝頭哥咧就會起到個保護嘅一個作用嘅。係啦，咁係搞衞生嗰時咧，呢個咧就唔可以浸好濕嗰啲水，因為佢複合木地板咧就會吸水嘅。係啦，咁我哋再睇翻啦，咁呢個客廳啦，咁客廳呢度話咧就係有去到32個方，入邊嘅話咧就係3個房間、2個洗手間。咁呢邊嘅話咧就係主露台咁喺客廳呢度有睇到係電視背景牆呢度咧，其實業主都係花咗心機去做做呢個裝修。電視背景牆呢度係有採用翻呢個35公分乘以70公分嘅一個亮光磚去做翻一個電視背景牆。咁呢度話咧仲有啲梳化佢度假屋話咧佢係 keep 得會比較好，比較少有住嘅一個痕跡咁依家跟翻鏡頭，俾翻鏡頭一齊去睇睇佢嘅主露台嘅景觀先，跟住鏡頭一齊睇睇。係啦，咁依家我哋出翻嚟主露台，首先會睇到佢主露台好大呢個主露台嘅個長度咧係有去到6米咁長㗎。咁其實係主露台呢邊咧有連通埋入邊嘅一間房間，連通埋隔離嘅呢個書房都可以講係多功能房陣間我哋都會入去同大家分享下。咁其實係露台呢邊咧都可以睇到
成座大廈佢嘅外牆外立面嘅話咧，外立面都係採用翻呢個瓦仔磚嚟嘅啊。咁依家我哋俾翻鏡頭睇一睇主露台望翻出嚟景觀先。係主露台呢邊咧係東北向，望翻出去話咧會首先下邊嘅話咧就會睇翻綿泉谷第二期啊，呢下邊係第二期嘅小區園林。再往前睇話咧就會睇到當地嘅呢個山呢度咧叫做五據山啊。咁側邊呢度咧有睇到一部分少少一個角咧係中山溫泉嘅高爾夫球場。咁隔離呢個屋苑嘅話咧就叫做半山御景啊，係隔離嘅一個屋苑。咁呢邊嘅話咧就會睇到綿泉谷嘅第二期，透過第二期嘅話咧都有睇到一部分當地嘅一個村屋喺呢度嘅。係啦，咁頭先咧就睇咗露台嘅一邊，咁依家我睇翻另外一邊先。咁另外呢一邊嘅話咧，業主係有做翻一個儲物櫃啊，都可以講係一個家政櫃做咗喺呢邊。咁佢嘅材質嘅話咧就係鋁質板，呢個鋁質板嘅話咧就唔驚風吹熱曬啊，都唔驚有雨水浸入嚟，呢個唔驚風吹熱曬啊。咁入邊就可以擺咗啲吸塵器啦啊，同埋搞屋企會生個家政嘅地方都得。好啦，咁依家我哋俾翻鏡頭一齊入去睇睇佢嘅休息區先。好啦，咁依家接住落嚟，我哋俾翻鏡頭去睇一睇入邊嘅休息區。係客廳呢度咧係有裝咗一部冷氣喺上邊啊，有部冷氣喺呢度。咁依家我哋入翻嚟睇睇先。首先入邊嘅格局，第一個客房，呢個客房係睇翻主露台同樣嘅景。再入嚟嘅話咧係佢嘅客廁啊。第二個客房，呢個客房嘅景咧就弱翻啲。呢個係佢第三個房間，亦都係佢嘅主人房套房。我哋而家俾翻鏡頭，首先睇翻第一個客房先。咁呢個客房嘅積數咧係有去到9.5個方啊。咁呢個好大嘅一個採光窗。咁呢個景嘅話咧，俾翻鏡頭睇睇。呢個景嘅話咧，望翻出去係會睇到頭先我哋主露台同樣嘅景啊。望翻出去話咧，會睇到呢個五據山嘅山景啊，同埋嘅話咧有睇到呢個綿泉谷二期嘅一個小區園林景。咁俾翻個鏡頭再睇翻呢個房間，其實業主係做翻個多功能房啊，有將呢度做咗個電視嘅一個背景牆啊。咁呢個背景牆嘅話咧，頭先 Kevin 都有睇，呢個背景牆咧係用翻呢個牆紙啊，所以摸上去嘅話咧會比較有質感啲。呢個房間係有去到9.5個方，係有裝咗一部冷氣喺呢度嘅。咁依家接住落嚟，我哋再睇翻佢嘅客廁部分。係啦，咁依家出翻嚟，我哋俾翻鏡頭睇睇佢嘅客廁先。咁其實喺客廁呢度都有睇到，業主係做翻呢個上面咧係有做咗個鋁扣板，之後咧有裝咗浴室寶，同埋話咧下邊咧都係做翻呢個乾濕分離。咁其實係馬桶啦同埋鏡櫃呢度都可以睇到，其實業主居住嘅個痕跡咧就比較少嘅啊，都比較少翻嚟住呢個業主。好啦，咁依家我哋俾翻鏡頭再睇翻佢嘅客房先。而家呢個係佢嘅第二個客房，做翻個榻榻米。咁 Kevin 咧就着住鞋套，我哋上嚟睇睇呢個房間嘅一個景又係點樣。呢個飄窗係 L 型嘅飄窗，望翻出去會睇到對面嘅呢一座同樣係同屋苑嘅一個單位啊，呢座大廈。咁呢邊嘅話咧就會睇到隔離呢個綿泉谷二期嘅一個小區園林。係啦，咁呢個客房話咧係有去到9.3個方，咁呢邊嘅話咧都係有做埋一個衣櫃嘅位置，上邊嘅話咧都係有部冷氣啊。咁係客房啦，兩個客房都有睇到兩部冷氣，同埋個客廳都有部冷氣。咁而家接住落嚟，我哋再睇翻佢嘅主人房套房。入嚟呢個玄關嘅位置咧，入嚟左手邊咧係佢嘅洗手間，套房嘅洗手間。係，咁經呢個洗手間出翻嚟，就會睇到主人房嘅休息區。呢個休息區加埋呢個 L 型嘅一個飄窗，休息區飄窗係有去到21個方，擺住一張係5尺嘅床，
3邊落地，仲有2個床頭櫃，咁活動空間係足夠嘅啊。咁依家我哋俾翻鏡頭睇睇呢個 L 型嘅個飄窗望翻出去嘅景先。同樣呢一邊嘅話咧，望翻出去都係綠油油一片，有睇到前面2期嘅一個社區園林啦，同埋最前邊嘅一個山景啊，開窗見山啊，呢個景就非常之吸引啦。咁同埋係呢一個主人房套房話咧，都係有裝咗部冷氣喺呢上邊啊。啊，每個房間都已經係有冷氣嘅呢個單位。好啦，咁頭先話咧，跟住嘉賓嘅鏡頭就睇咗呢一個單位嘅佈局。咁呢個單位係位於中山呢個三鄉同埋五桂山交界嘅御龍山片區。咁位置話咧就環境係會比較清幽嘅。咁早期話咧 Kevin 都有同大家分享咗，係三鄉萬人徒步經過嘅路線，就會經過呢一度叫做雅居樂御龍山嘅。係啦，咁呢邊嘅話咧望翻出去就開門見山。咁前邊咧就五桂山同埋五桂山嘅桂山公路。咁落樓話咧係一個比較大嘅一個雅居樂御龍山居住嘅一個大型社區。咁落樓話咧就可以坐到翻香港荃灣太子直通巴。咁如果係出翻去三鄉嘅一個順昌購物廣場、大潤發或者三甲醫院，講緊揸車時間都係3分鐘到5分鐘左右嘅一個時間。咁如果飲茶嘅話咧，落嚟其實去到鳳棉圈啦，同埋中山溫泉都好近，都係講緊2-3分鐘。咁可以講呢一個區嘅話咧，衣食住行交通方面嚟講咧，都係滿足到日常嘅街坊朋友嘅一個居住嘅一個需求嘅。呢個單位係業主嘅度假屋港澳業主度假屋比較少住，咁積數係107方，回到落嚟係1151尺電梯16樓中層嘅一個位置係啦。咁呢個單位業主掛牌價係78萬，可以傾係啦。咁今期視頻嘅話咧 ，Kevin 就分享到呢度。咁如果感興趣我哋呢一期視頻嘅單位嘅朋友仔，可以約翻 Kevin 一齊到現場睇睇。好啦，咁我哋下期再見，拜拜。睜開雙眼做場夢，問你送我歸家有何用？誰知道你的他無形地向你盡忠，望見你隱藏你戒指變沉重，心聲骯髒在岩洞。上帝4次3番再愚弄，聽得見耳邊風，難逃避你那面孔，越要退出越向你生命移動。難道我有勇氣與你在一起慶祝正日？難道你有勇氣反悔諾言你注入？兩個人多擠迫，能容納多一番秘密，捉不緊變得更加固執。不應該濫用名義，被你引誘多一個名字，身份遠記憶深，浮沉滴進覺悟似霧裏看花，沒有發生任何事。難道我有勇氣與你在一起慶祝正日？難道你有勇氣反悔諾言你注入？兩個人多擠迫，能容納多一番秘密，捉不緊變得更加
固執。原諒你太理性，與我在一起要守秘密。原諒我太野性，想這段情更深刻。兩個人一消失，謠言變得不到證實，只得幽暗的晚空記得。